咁就好好噶啦。篤窿咧，因為咧佢真係熱落去咧，佢有啲 enzyme，跟住就會熱得好啲嘅。我會玩火槍哇！小樂我哋見面啦，佢開始襯啦。見到啊！我嗰啲開始熟，仲未開始熟就夠啦，又唔係燒到幾點熟。嗱呢個咧，辣完之後咧會點咧？放翻喺個熱，再熱，再熱。但係頭哥係緊張，你個手唔算你嗰啲咩做？咩啊？佢嘅動作係準備滅火啊！哦 ，ready 定要走？係啊，係，收手啦嘛。收手，佢洗完。好期待呢個。搞掂，哇！一人一條。咁你覺得自己係咪一個好地嘅人？因為之前你都話你最中意食可能叉燒啊、法國餐啊，或者飲奶茶。好流啊，好大字係嘛？係，我係一個好地嘅人咧。我都覺得地嘅嗰個地嘅狀況係在於，因為你有試過其他唔同類嘅嘢啦，最後你會想回歸